大家，今日係2月14號情人節。你哋阿思思好中意同我哋一齊瞓嘅。你睇下佢每朝早咧就係咁樣紮住我個手臂瞓覺，好中意紮住我手臂。我而家手臂已經喐唔到啦。你睇下佢隻腳仲要踩住我。姐姐幫你冚翻被好冇啊？哦，你起身啊？哎呀，你係咪起身啊？啊，飲水。嚟揾下仔喺邊先，佢近排好中意窗邊睇人喺度。阿仔打喊尿啦，早晨啦，又打喊尿。哎呀，咁 Q 啊，仲要伸晒手。呢啲仲有咩水？呢個咧係我冬天就會拎出嚟俾佢哋用嘅暖氈啊。佢可以校2個鐘，跟住校個溫度。咁轉頭咧，幾隻貓就會中意坐喺上邊嘅啦。做咩事啊，思思？聽到你係咁嗌喎，做咩事啊？點解？思思去咗張氈上面。有咩畫面出嚟？哦，3隻都係晒個畫面。喂？得啦。OK。呢個箱係佢哋勁中意坐嘅，個 size 其實係啱啱好，係阿仔嘅 size 嚟。超認真嘅，嗰陣時。思思做咩啊你？你過嚟睇住佢。思思成日頂唔順佢哋啲屎尿咧，會幫佢哋刮晒。不過阿恩仔係識得自己刮，阿妹就有時唔刮咧，思思就會幫佢刮。但係佢識刮得嚟咧，係喺度刮下部機咯，就唔係刮緊啲衫。唔知佢刮咗啲咩？因為咧我做嘢喺隔離咧，所以聞到好臭咧。我通常咧呢啲時候就會等佢自動轉。思思，你唔使幫手刮啦，姐姐轉緊啦。而我今日咧係剪緊同阿巴卡條片，剪咗大概一半到噶啦。你跳上嚟啊！好中意人哋拍佢屁屁。姐，而家咁啲啊！整咗佢哋嘅 lunch 先。聽到要食嘢，佢哋全部過晒嚟呢一區噶啦。咁咧，我習慣會整翻少少嘅時候加少少水，就撈埋剩低嗰啲落去。罐頭好貴噶嘛，唔好嘥嘢。我仲會落少少呢一個潔齒粉俾佢哋嘅。佢哋已經等緊啦。點解得2兜咧？因為思思係食乾糧嘅。恩仔，你唔食啊？唔扭計啦。3個都好乖，食緊啦。咁我咧就準備要出門口啦，因為今日又焗3十2點，咁出門口寄嘢，咁就順便去買餸。思思，姐姐出門口啦，恩仔都食完嘢。恩仔，姐姐出門口啦，拜拜咯。今日天氣超級好，影下個天空俾大家睇。不過其實係好凍㗎，而家得5度啫。
買完餸寄完嘢返嚟啦，因為聽日約咗 friend 咧一齊整蘿蔔糕啊，所以啱啱去順便買啲材料加埋買餸，睇下佢哋做緊咩先。喺度瞓緊覺，阿妹都喺度，所以大家望下思思個瞓覺樣。嘈醒咗你啊！你繼續瞓啦，咁我唔阻佢哋瞓覺啦。點解？你都去瞓啦。咁佢哋就係喺呢個窗邊。我準備出去幫人放狗啦。Becky。我哋出街啦喎！好，我去幫佢着衫先。擔去邊啊？你擔個拖鞋去邊啊？擔俾我着啊？唔使啊，我哋出街啦。OK， 你坐一陣先。Becky 過嚟啦，係啦，姐姐幫你。我要幫佢着埋呢件衫仔。做咩啊？你望鏡頭啊？你咁乖啊？望鏡頭啊？扣好啲鈕先。係咯，凍啊出邊，着好衫先。最後就係掛呢個繩繩啦。我哋可以出去啦喎！佢晏晝咧係好中意行，但一到夜晚咧就唔行噶啦。我今日咧係要放佢晏晝同夜晚，咁夜晚再睇下會唔會有片可以拍到俾大家睇啦。去到邊都要霸地盤。如果佢肯行咧，就會行大概半個鐘度咯，就會帶佢翻屋企。今日晏晝算幾好，天氣又好，我哋可以行得一陣。我想講，佢係行到去我屋企門口咯。佢咧好中意睇貓嘅，佢每一次嚟到我屋企門口咧，都係咁樣停喺度睇，真係好搞笑。Becky， 佢哋瞓晒覺啊，冇貓同你玩啊，係咪啊？瞓晒覺啊！過嚟啦！快啲，乖乖！你嚇死我啲貓啦！雖然隔住個玻璃，恩仔一路望住。Becky， 我哋唔喺度啦。你睇下我恩仔，俾佢嚇到，陣間翻要科翻佢。佢而家唔肯行，坐咗喺路中心。Becky，let's go。Becky， 我想講佢真係一隻勁固執嘅狗。啱啱咧，佢喺屋企門口咧坐咗10至15分鐘啦，唔肯走。我抱走咗佢去咗隔離街，然後佢自己一支箭跑翻去，再次抱咗佢去另外一條街去㗎。個樣係勁想衝過去咯，又係。No 啦，Becky， 我哋唔去嗰邊啊，我哋要行啊。同埋而家已經過晒半個鐘啦，我陣間仲要去下一個 booking 睇貓貓。我抱咗佢離開3、4條街之後，佢終於唔跑過去啦。點解又坐咗喺度？最後好乖嘅，佢自己行最後嗰段路，咁我就唔使抱佢。哇！而家又行得咁快，啱啱又唔肯行，俾你激死。翻到嚟屋企啦，要幫佢除咗啲裝備，幫佢開咗電視。Becky， 姐姐要走啦，乖乖啦，夜晚再嚟睇你啦哈。拜拜，拜拜。呢隻係最黐人嘅，叫希希，希希。呢隻叫拜拜，拜拜都黐人嘅。佢哋媽媽喺呢度，媽媽就唔黐人嘅，摸唔到。不過唔中意人摸嘅，走啦。佢呢度咧係 house 嚟嘅，咁佢就其中一個住客啦。佢廚房係 share 用嘅，而家有人喺出邊，咁我轉頭先去幫佢哋整嘢食。而家去整咗貓砂先，佢有2個貓砂盤啦。咁佢係用豆腐砂嘅，同埋佢係放超多沙。
By the way，我覺得佢呢個鏟幾好用，佢咧上面係大啲嘅窿啦，下邊係細啲嘅窿，配合唔同沙都幾好用。咁我哋而家食咗零食先，我轉頭走之前跟住拎濕糧俾佢哋。咁咧，佢哋3隻貓咧，有2隻咧係會中意食呢啲條條，一隻咧唔食條條就係食呢啲粒粒。哇，3隻已經等緊啦喺度。要同時間餵佢哋3隻。希希咧係最貪食嘅，布布咧係唔係好咁搶嘅，所以我都要盡力擠去佢個口度。你睇住佢會伸手嘅，佢就會咁樣冚上嚟。你布布都要食。拜拜係唔食嗰啲嘅，所以拜拜要食呢啲。Jimmy， 你又偷人哋嗰啲食。好啦，入去，濕糧就淨係得呢2隻食。咁我一陣都會幫我哋添少少乾糧。你唔食走過嚟做咩啊？你唔食走過嚟做咩啊？過嚟摸摸係咪啊？食完嘢陪佢哋玩下，佢哋好中意玩呢個玩具，同埋好中意入呢個隧道。人哋屙屎啊！你入去做咩咧？2隻一齊喺入邊，傻咗啊！而家已經咩事啊？唔知有冇聽唔聽到佢喵咗勁大聲？姐姐要差唔多走咯。啊！而家3點幾，入咗嚟差唔多8個字啦。哇！咁好啦，你哋慢慢玩啦，姐姐走啦，拜拜。佢哋瞓完晏覺啦。思思嘅人摸摸係咪啊？思思，阿妹喺呢個窿度，阿妹姐姐摸下得唔得？唔得 ，OK。有咩嘢出邊？有小朋友行過。同大家介紹下呢一個區域呢，係佢哋嘅爪爪板專區啊。最左邊呢一塊呢，已經係刮到有個窿喺度啊。呢個係絲絲嘅傑作。佢最中意呢就係呢一度同埋呢一邊，所以兩邊呢都係有窿喺度。我整緊自己嘅晚餐之前呢，就餵咗佢哋食嘢先。我想講呢，喺呢一個角度睇呢，就會睇得出恩仔呢同思思同細細嗰個身形嘅差別有幾大。恩仔而家係真係好大隻，同埋佢條尾呢係好長，我覺得好搞笑啊！兩個勁得意，瞓喺呢度。妹妹真係勁有性格，平時係唔俾人掂㗎。咦呀，咁舒服啊 ，Jenny。好啦，姐姐出去啦。Vicky， 要唔要去屙尿？我哋落街屙尿好唔好？佢咧夜晚唔係好中意行嘅，因為前排夜晚係咁放煙花咧，去到而家都仲有少少驚夜晚，咁所以夜晚淨係帶佢落一落去屙尿嘅啫。係咪啊 Vicky？ 係咯，咁我哋着衫好唔好啊？佢夜晚係唔中意落街到一個程度咧，
連起身着呢件嘢都唔制嘅。你睇佢，佢瞓喺佢張床度。搞掂啦喎，行啦喎，Biggie，你 OK 喎。有時連行出門口都唔肯嘅夜晚，而家算好好啦。咁我哋行啦喎，Biggie。嗰個，哇，好叻喎！跑啫嘛。睇下佢維持到幾耐先。喂，OK， 返去啦係咪？係啦，佢夜晚唔中意行嘅。你除衫啦我。咁通常夜晚呢轉呢，因為佢唔係好肯行，咁我同佢落完樓下屙尿之後呢，我就會喺度陪佢一陣嘅，咁佢就會自己翻嚟佢張床，咁我就會喺隔離陪多10至15分鐘咁樣咯。同埋佢之前病咗啊，上個星期，所以今個星期其實都唔係好精神。Biggie， 你瞓覺啦？咁我差唔多行啦，拜拜啦 Biggie， 拜拜。好嘅呀，哎呀，知道啦，啊！呢兩隻嘢坐喺個暖墊上面。恩仔好乖啊，一嗌即刻過嚟。你兩個好姊妹，動作都一樣啊！阿妹即刻走開。恩仔又坐我張凳啊，想幫我做嘢啊？喂，唔搞啦！喂，跌啦，唔搞啦！而家係8點幾，哎呀，瞓到冧晒。而我呢仲剪緊片，剪到一陣啦，我就休息噶啦。而家差唔多11點啦，我準備瞓覺啦。佢哋兩隻仲喺呢度，思思仲喺呢度瞓緊。恩仔跟咗入嚟啦，阿妹都跟入嚟啦。因為咧夜晚係呢個時間係佢哋嘅零食時間咧，思思唔入嚟，因為思思係唔食零食。不過思思晏啲會入嚟陪我瞓覺。咁咧，我係夜晚俾佢哋食呢個係潔齒嘅零食嚟嘅。等我睇下我瞓之前會唔會影到思思入嚟啦。如果唔係，就可能喺個 cam 度俾少少片大家睇啦。多謝大家收睇今日嘅情人節 vlog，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